中女路路通，你好，我係思文。咁今日要講下咧，就係網戀呢一樣嘢啦。最近嘅時候有一個阿婆啦，阿 Yoyo 啊，67歲啦。咁但係咧，就因為呢一個網戀事件而俾人呃咗50-60萬啦嚇，但係都仍然係覺得喺網上面呢一啲嘅戀愛咧係非常之有希望嘅。咁啊嗱，呢一個咧亦都衍生咗一個問題咯。我好想去到講嘅咧係嗱，女士咧就真係好容易係俾感情去到，又唔可以話拖累嘅，即係去到影響啦。咁啊，因為始終人都係感情嘅動物，尤其是女人啊，更加需要俾人去到呵護啊、愛護啊等等啦。咁但係你話網戀有冇話男士去到受騙咧？實有㗎，只不過可能男士咧，即係我睇好多嗰啲報告咧，都話佢哋未必會去到講出嚟係樣衰嘛。咁但係女士可能會真係去到俾人呃到一個金額嘅時候，佢哋就會覺得喂，頂唔順啦，真係要去到揾翻啲錢啊咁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都幾得意嘅。有時咧，我睇翻有啲嘅報道咧，喂，以前真係有一啲嘅網戀係直情講到話係哈里王子去到揾你啊，杜拜嗰啲皇室揾你啊咁。係，我信有咁樣嘅可能，但係好低咯。即係呢一樣嘢，我覺得女士們自己就算喺感情迷惘嘅時候咧，都必須要咧保持清醒。當然你話喂，去到拍拖嘅時候，係人都會有嗰啲當局者迷啊咁樣嘅情況出現，係我都會。但係好多時你都真係要諗下，因為其實咧喺背後咧，即係點解咁容易有呢啲網戀咧？嗰個心態就係一個心態，就係夾公仔嘅心態。呢個咧，我喺一個嘅心理學家嗰度咧去到睇翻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夾公仔你成日咧都係見到，咦爭啲啊爭啲啊！嗱，當佢想約你出嚟嘅時候，或者你想約佢出嚟嘅時候啦嚇，跟住咧佢就會成日有一啲事話，哎呀阿媽有事啊，屋企有事啊，做嘢啊，各樣角色唔同嘅藉口啦。咁跟住咧就唔見咗人，即係唔會去到見到嗰個真人啊。但係咧不停喺嗰個嘅即係電話上面就同你好多嘅溝通啦。就算攞翻頭先60幾歲嗰個阿婆嘅例子，話嗰個人咧直情拍埋片俾你睇啦，即係我依家喺度做緊乜啦？去到同班朋友食飯啊等等呢啲，但係呢啲冚唪唥都係假嘅，即係你可以係啊，我可以即時拍啊，但係個問題係根本呢一啲都唔係即係真正嘅一啲交流嚟。有陣時可能佢直即係撻咗人哋網上面嗰啲嘅相啊、片啊等等呢啲冚唪唥都係假嘅，咁所以。喺呢個時候，首先第一樣嘢，自己要識得去到分啦，即係唔好俾嗰一啲嘅，就嚟夾公仔刀啦嗰個位咧，去到沖昏咗頭。呢個咧就真係切忌啦。但係當然第二樣嘢咧，就真係及實自己嘅荷包，唔好咁容易借錢出嚟。